大家好，歡迎返到嚟個人 MBA。去到第四課，我先想同大家講一句，好多人心裏面其實都明白，不過唔敢講出口嘅感受，就係我其實都學過好多商業嘅嘢，不過一落場呢就會好亂。其實可能你都睇過書啦，上過堂，聽過 podcast，知道 marketing 啊、sales、finance、management，樣樣呢都識一啲。不過嚟到真實嘅世界，你就會發現，當做決定嘅時候，個腦呢突然間一片空白。當出咗問題嘅時候，其實都唔知究竟由邊一度可以去補救。問題其實唔係你唔夠努力，係你冇一張完整嘅地圖，指示究竟應該點樣做。而今次第四課 The Personal MBA 呢本書係真正嘅價值，唔係淨係教你新嘅知識，佢嘅價值係教你點樣將零碎嘅概念整合成為一個可以用嚟判斷同做決策嘅系統。George 喺呢本書裏邊呢，佢話俾我哋知，其實商業係由5部分構成嘅。呢一個概念其實好簡單，不過好殘酷。世界上所有嘅生意其實都逃唔出呢5樣嘅本質。第一 value creation 創造價值，第二 marketing 即係吸引注意，第三 sales 完成交易，第四 value delivery 即係交付你嘅價值啦，第五 finance 就係收錢同埋保命。假如你喺香港開一間手搖飲品店，價值就係究竟你杯嘢好唔好飲。Marketing 係究竟有冇人知你存在， Sales 即係在於究竟啲人去到鋪頭會唔會買， Delivery 係你整嘅嘢究竟出品穩唔穩陣，同埋可以按時交到俾人哋。第五就係 Finance 啦，究竟你嘅生意可唔可以支持到呢個租金同人工。咁生意出咗問題，其實唔係全部有問題，係分分鐘其中一環係斷咗。所以千祈唔好問究竟我仲爭啲乜，而係問呢5個環節裏邊究竟邊一項你係最弱。咁我哋逐步拆解啦。Value creations 其實價值唔係你覺得係點啊，係人哋肯唔肯俾錢你啊。創業嘅人第一步好多時就錯噶啦，因為佢哋會愛上自己嘅嘢，可能佢哋會有個概念就係我覺得呢樣嘢好有用噶，又或者我好中意呢樣嘢，甚至會覺得呢個市場其實應該需要呢個產品。但係 Personal MBA 呢本書佢講得好直接。只有一種價值，呢種價值當人肯俾錢就係價值。如果人唔俾錢，其實呢個係冇價值噶。好多時我哋喺香港常見噶啦，IG 店啊、手作品牌啊、一啲內容創作等等，最常見嘅問題就係有好多人俾 like 啦，有好多問價啦，但係成交嘅其實真係好少。唔係代表你唔努力，而係你根本未搞清楚人哋想要解決嘅問題係乜。你價值就係幫人哋解決佢嘅痛點啊。所以當你未揾到人哋痛點嘅時候，其實都只不過係娛樂啫。所以如果你可以幫人哋慳錢慳時間，解決到佢覺得最困難嘅地方，你就係提供緊價值啦。當你有價值嘅時候，跟住我哋會嚟到第2 part 就係 marketing。marketing 唔係淨係曝光咁簡單，而係俾真正嘅人去理解到。你唔好諗住攞好多錢做 marketing， 出 post 出 ads 就得喎。因為 marketing 根本唔係洗版，唔係追流量，而係好簡單嘅一個問題。究竟邊一個人需要你，而點解嗰個會係你？中小企有陣時面對嘅問題就係有 IG 有 post， 但係根本唔知道自己講俾邊個聽。而好多時我哋就會覺得我個產品係適合所有嘅人嘅。結果就係老闆可以好忙，員工可以好忙，但係其實一啲轉化都冇。所以記住 marketing 係幫啱嘅人做決定。當你吸引到人哋嚟到啦，然後我哋就進入第3個環節，就係 sales 啦。sales 唔係說服人哋，而係降低風險。好多人一聽到 sales 就會抗拒噶啦，佢會覺得我唔想呃人啊，我唔識講價，我唔想逼人買啊。點解會有呢個諗法嘅呢？可能就係我哋覺得 sales 出現咗一啲嘅矛盾啦。sales 講得好直白，唔係去令人改變主意，其實你幫緊本身有需要嘅人可以放心去做決定。Sales 其實係幫緊對方回答緊3個問題。第一，會唔會買錯呢？第二，買完會唔會後悔呢？第三，如果出咗問題或者有冇其他退路呢？咁試諗下啦，你呢2日可能都買過嘢噶啦，你喺邊度買嘢嘅呢？有陣時我哋買一啲商品，究竟點解我會選擇喺嗰間鋪頭買呢？嗱，假如你去買電器啦，點解你會喺連鎖店買？又或者點解你會喺某一間 IG shop 去落單呢？有陣時唔係因為個 sales 講得好好，而係因為你知道究竟有冇得換啊，有冇人幫你跟啊，究竟有冇其他人用過，有冇口碑呢？呢啲全部都係為着降低風險，而唔係為着說服究竟你需唔需要。
所以好多時錯誤嘅思維呢，就係有啲人會一味講嗰樣嘢有幾好啦，一味會講個價錢其實好抵好抵，但係分分鐘根本就冇講清楚價錢其實包緊啲乜，甚至啲條款好含糊。於是客戶唔係唔中意你，而係其實買得唔安心啊！俾3個實用嘅改善方法，你即刻用得着噶啦。第一，清楚寫明價錢同流程啦。第二，你可以俾一啲試用啊、試堂啊，或者一啲細嘅單開始。第三，就係主動去講風險，而唔係嘗試去隱藏或者到最尾先講。其實好嘅 sales 咧係誠實到咧令人哋放心噶。所以記住，好多時唔係人唔想買啊，而係唔想後悔買。所以你可以提供呢一啲嘅方法去到改善同埋降低風險。當你真係賣出咗產品，跟住你就要去交付啦。咩叫 value delivery 呢？其實係睇下究竟下次佢會唔會再幫你買嘢啊。當頭先我哋講到 marketing 同 sales 最多只係幫你贏一次，第一次佢會幫你買啦。如果你俾出嘅價值其實唔穩陣嘅，都唔可以再翻單。所以一盤生意究竟可唔可以長期咧去存在，其實係睇一樣嘢，就係你交出嚟嘅 value 究竟穩唔穩陣。你冇發現啊？點解有啲店會突然間冇人幫襯呢？好多時你都會聽到人哋講噶，咦，呢間嘢咧以前好好味，不過而家差咗啦。其實通常唔係一次變差噶，而係因為有幾樣嘢做唔到，例如人手唔夠啦，流程好混亂啦，根本就冇標準程序去做啦。所以好多時咧俾人哋嗰個交付嘅結果咧係有時好，有時壞，甚至一次嘅失望咧都可以抹走之前10次嘅好印象啦。所以記住，唔好靠人，我哋要有流程，同埋唔好淨係靠心情，因為心情係冇標準噶，一忙就會亂噶啦。要改善其實好簡單，將好嘅表現呢寫成 SOP， 等大家都知道個 standard 去到邊度。第二，一定要設低可接受嘅標準，寫低最低可以接受嘅標準就好過乜都唔寫，然後隨心所欲。第三，寧願慢少少，做嘢交貨都一定要穩定。咁所以穩定其實比驚喜更加重要噶。當你有穩定嘅產品交到俾人嘅時候，到最尾其實你就真係會收錢噶啦。最尾呢 part finance 唔係你賺得最多，而係點樣會確保你唔會死。之前我哋嗰課都講到啦，到最尾呢一環其實好多人都想逃避噶，因為其實 finance 咧係會拆穿好多嘅幻想噶。例如你以為自己已經做得好好，其實只不過係未出事咋。記唔記得上次我哋講到啊，finance係睇下你可唔可以活到下個月，甚至下半年，而唔係你自己覺得好自在。香港中小企有陣時真實嘅死法呢，就係日日生意好忙啦，但係收入呢好似唔係好穩定。有陣時有個大客 delay 咗交錢，其實呢就已經出唔到糧噶啦。所以喺咁嘅情況下，真係即刻可以死亡噶。咁所以我哋點樣可以避免呢個情況改善呢？有幾個方法可以幫你改善噶。第一，清楚知道每個月最低生存嘅成本係幾多。第二，儲備現金，一定要有足夠嘅現金，起碼人工同租都要有足夠嘅周轉。第三，有足夠嘅現金流，當有咩突然嘅問題出現嘅時候，你都可以處理到。所以現金流比理想更加重要，千祈唔好諗住銀行有錢就安全，有生意做即係有利潤啦。其實當你唔清楚自己嘅現金流同埋最低生存嘅成本嘅時候，好多時就流血而死噶啦。所以嚟到呢度，你應該開始明白啦。老闆其實唔係萬能噶，而係不停咧要重複咁問自己5條問題。第一，我究竟創造緊乜嘢價值？第二，有邊個睇到呢？第三，點解佢要買呢？第四，我究竟交貨穩唔穩陣呢？第五，究竟我仲可以撐得幾耐？面對呢啲問題，誠實嘅比努力更加重要噶。今日講嗰5樣嘢，其實唔淨係用喺公司。Personal MBA 係人生系統書，個人嘅版本可以咁樣理解：你嘅技能就係價值，你嘅曝光就係 marketing 行銷，你嘅表達就係 sales 銷售，你嘅執行就係交付，你嘅儲蓄即係 finance 同埋你嘅底氣啦。所以你唔係打工仔，你係一人公司。幫你 recap 今日嘅重點：第一，商業唔複雜，只係冇人幫你整合；第二，5大系統缺一不可；第三，問題唔係你唔努力，而係你冇地圖；第四，當你有系統，你嘅決策就會清晰好多啦。如果你聽到呢度，我想你記住一句：唔係你唔夠好啊，係你未學過點樣經營。如果你覺得 The Personal MBA 呢一集係幫你將之前所學過嘅嘢連埋一齊，記住 follow、subscribe 同 share。下一集我哋會進入
另一個嘅主題就係一個所有成功型嘅創業者、管理層都避唔開嘅主題，The E-Myth Revisit。拆解一個最多老闆咧踩中嘅陷阱。佢哋以為做咗老闆就好自由，其實唔係啊，只係換咗一個方式打工咋。點解會有咁嘅情況？點樣由做死自己變成可以建立一個唔使靠你都可行嘅生意？下一集會好痛，不過好值得㗎。我哋下一集見啦。